跟住好多哥哥姐姐成日擔心嘅，肥仔肥仔，嗱老老實實啦。我哋天主教、伊斯蘭教或者基督教咧，好多人嘅聖地咧，其中之一就係耶路撒冷。但係我哋中國人嘅點啊，姐姐？轉頭我攞俾你睇，轉頭我俾你睇下。OK， 咁我哋咧就佛教咧嘅聖地咧就離唔開我哋嘅拉薩。OK， 咁啊拉薩咧缺氧缺骨缺信嘅，你睇起啲人知道，哇喺地下話即係黃泥水泥。你個手舉個手一嘢咁鏟落去，唰聲有聲嘅嚇，咁呢叫咩？叫五體投地，扣10萬個五體投地，佢哋好虔誠嘅。咁啊有聲成手損晒，佢有啲竹啊咁剪咁鏟落去。你見到人哋話好陰功喎，三仔兩乸咁喺度咁啊求其飲支水啊食麵包咁。佢咧為咗維護自身嘅祈禱嘅祈福咧，佢即係要肉身修行咧。其實咧全民信教，佢哋唔講嗰啲嘢嘅。你見到做生意咧，基本上都係四川人多，本身嘅西藏人咧，佢唔會做呢嘢。真正西藏人係唔會做，因為本身全民信教啊。咁為天下蒼生祈福啦。咁當然呢都係祈福嚟嘅，即係譬如咧，哎呀佢呢個輪迴啦，係咪？你好啦，身體健康，仔女孝順，老婆老公咁好，前世福分啊。咁呢啲嘢科學嘅盡頭咧就係玄學啊。咁所以咧。佢哋真係係咁拜咁，所以咧即係成個哎呀咁好多條人都見咁可憐都俾啲水佢俾個餅乾佢食啊。其實呢種都係一種積福嘅一種行為嚟嘅。所以好多條友見到佢咁樣所以去到之後咧，成個人咧去翻之後佢又唔同嘅因為人人都話即係原來世界係多姿多彩嘅。咁咩時候去啊？老老實實最一年之最靚就係最值得去或者最啱時候係幾月份咧？4、6，4月份唔去得咩嘅時候，唔係唔去得不過啲姐姐最好就唔好去啦。貪靚姐姐正常都過貪靚啦。點解啊？如果你8月份去完翻嚟之後，講真句去嗰啲黑人國家你翻嚟都唔使護照嘅，曬到窿嘅。夜10點半太陽未落山。咁同人講個秘密啦，我臨床經驗咧，食煙嘅團友同埋食煙嘅領隊咧，基本上10個有9個係冇高反。新疆咧就得一個地方有高反嘅，係咩帕米爾高原4000，其他地方新疆係冇高反。基本上你南疆呢頭嗰就冇高反嘅，但係西藏會有高反。當然我哋唔係去後邊爬珠峰我哋幾多去3800、3900嘅拉薩啦，嗰度拉宮啦。嗰度拉宮係一個好神奇嘅宮殿嚟嘅，係當你迎接啲文成公主嘅宮殿入邊好多寶藏。講名貴嘢啦，我哋而家大陸金貴啦我香港按錢按兩咁你知唔知喺西藏咧睇個金佛塔嘅單位係乜嘢嚟㗎？唔係斤，係噸。最重嗰個佛塔靈塔係3.7噸，3點。冇圖片拍出嚟嘅，因為佢唔可以影相入去。咁呢個，而且咧佢冇任何入榫嘅，即係唔使食嘅，千幾年冇任何腐爛，冇任何變質，風吹雨打，係一個海拔咁高嘅地方，呢個都係人類嘅一個偉大嘅工程嚟嘅。所以大家未去過團友都值得去行一行食下嘅。咁仲有好多啦，就係講呢個，譬如到底4、5、6隻咁4、5、6嘅時候睇桃花咯。嚟仔廣東省大把桃花使鬼去六點咩？係咪？唔係，因為咧嗰個去西藏睇嘅桃花咧係咩？係參天大樹嚟嘅，參天大樹哇！即係冇葉嘅，棵好連綿喺林芝睇嘅。OK，嗰條海拔咧就1000零嘅。如果你無論係坐貨車、坐飛機、踩單車、開波落車，去到之後第一晚係全部幽靜嘅。如果第一晚之內4個鐘頭之內，你冇高反，恭喜你冇高反啦。OK， 係啦，咁就呢條線不過今年貴咗咧，你識得錢。上年出街之後都唔好介意下，咁成日講親因為都咁啱過去咗嘅。今年係貴咗，上年咧平到咧，我自己都唔相信。不過今年冇事唔知講唔到。都講埋啦，咁同我住宿舍嗰個同事佢係7月尾最後一團去咁咧對比冇傷害
佢同咩安旅行社係同一班飛機，大家8人，佢係餐蚊雞1萬蚊。OK，咁肯定係搶到住嘅食嘅唔同啦。有咩靚嘢俾你食啊？OK，差唔多嘅啫。OK，咁所以咧，咁啊點解咁貴啊？好簡單啦，該講埋啦，咁啊，我哋做幾錢？人哋餐蚊雞1萬蚊，我哋咧3800都係純買啊！咁啊點解真係咁大咧？當然啦，佢哋旅行社係帶香港領隊嘅，但係香港領隊有好有唔好，唔係話佢唔好啊，係費用問題。嗱，你講話佢可能好熟咧，老實，我唔覺得佢熟過我去10幾次有我唔熟，我哋唔係好相信啊。不過佢工資真係高，因為香港做領隊咧怕講報1500日佢唔會睬你咁當然我哋唔可以喺機場接團嘅噃，我哋喺香港嘅同事咧幫你接完團，不過我18號咧我去飛去懷化啦，即係飛去湖南啦，因為香港同事幫我接人。如果我揸支旗，各位八達團友我喺度啊，咁你賴嘢啦，即係我賴嘢啦。點解啊？勞工處我係拉人，西九龍都唔可以擺支旗喺度嘅，係啦，即係夠咧咁出咁坐喺度，企喺度唔喐，咁啊等阿姐姐幫我做嘢，做完嘢上機啊，之後先至夠膽用我嘅角色，因為我哋大部分唔係大部分啊，成個關口9成9嘅人國內線唔係香港人。OK，工資高咁同埋咧上年試過咩公司試過咧唔夠人，管嗰啲咧你唔使揾乜嘅旅遊啦。點解咧？我哋冇嘅，我哋冇呢線嘅。但係你行國內線咧，你真係考慮下問啦。OK，咁希望今次咧就唔係講拜拜，希望可以有緣再見咯。因為線路咁多條，肯定有條啱大家嘅，係咪？咁所以到時先啦。咁反正喺邊講下呢幾個線路算咯，咁因為線路好多條。都唔知大家中意咩線因為線路好多咁而家最 hit 嘅，譬如重慶啦，咁重慶嘅呢時候冇去住咯，呢時候咧哇，佢叫山城，仲有叫火城不過頭先講嗰個行山貴州你要睇地點，有黔東南譬如你話肥仔，我想去梵淨山貴州喎，因為有段時間有門飛老實實唔行得咁好去。梵淨山坐纜車都要行到好金嘅，特別有個洞，貴州嘅。好出名嘅，全世界最大岩洞叫做積金洞。我條友去過㗎，舉一手。冇啊！呢條名冇理錯唔行得嘅千祈唔好去，因為佢不走回頭路嘅積金洞點解積金洞咧？因為入咗去之後咧，行4-5個鐘頭。佢全世界最大岩洞係點大法咧？其中有一條金箍棒由洞頂到洞底100米係已經連埋，因為30幾層樓高，嗰條鐘乳石咧。係已經連埋咗嘅，全世界唯一33層樓高，你想象一下，洞底到洞頂到洞底係連埋咗但係積金洞行到成個積咁，好鬼金所以咧，姐姐講真啦，出嚟旅行做人都好，不笑傷，不笑殘，三不掉下邊，唔行得嘅冇變腳，保護好最自己嘅腳。我自己媽咪都係我腳唔行得。所以我就話你唔好去啲咁難度我自己試過貴州線都係，嗰處行唔到嘅。我哋去苗寨邊住第一日我知道對我有個挑戰，咩挑戰咧？有個姐姐咧冇辦法，佢腳以前做手術行唔到好啦，第2日啦，問題嚟啦，我哋喺苗寨入邊住入邊食，喺貴州條友都知道啦，嗰餐飯咧就好出名，好唔好食嘅件事啦，叫咩咧？鴻運當頭，高山流水，長長意頭，大家仲記得高山流水咁倒走落嚟嘅咧，啲女啲苗族嘅女仔咁倒落嚟嘅咧咩鴻運當頭